好，我係椒媽，我係大 M。咁咧新一年咧，首先祝大家身體健康、龍馬精神、心想事成先啦。咁今日我哋嚟做乜嘢拍呢條片呢？咁睇開我哋 Facebook 專頁嘅朋友咧，應該知道咧，我哋一家咧啱啱去完越南啦。咁我同 M 巴咧就已經去過胡志明市咧3次㗎啦。今次咧去胡志明市有啲咩經歷咧？有啲咩注意咧？咁我都覺得咧係值得拍一條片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喺開始之前咧，希望大家支持我哋，俾一個 like 呢條短片啦，留言俾我哋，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啊！今次嘅經驗咧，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喺簽證方面要注意嘅嘢啦，交通啦、住宿啦、行裝啦、玩水啦、兌換越南盾啦，同埋參觀一啲博物館啊、寺廟啊、教堂嘅時候要注意嘅嘢啦。好，咁第一樣咧就係講下簽證啦。有出發前2個星期咧先去申請個 visa 嘅。咁咧就基本上就可以喺網上面申請就 OK 㗎啦。咁我就上咗去越南嗰個入境嗰個部門啦，個網站去申請嘅。咁咧就喺網上面填晒所有資料啦。大家要準備咧一張證件相，即係白色背景嗰啲相啦。另外咧亦都要準備呢個passport 嘅 electronic copy。咁就要 upload 呢啲資料上去咧，去申請 visa 嘅。咁而最重要咧，就一定要咧入啱所有自己個人嘅資料。咁同埋咧出入境，你喺邊個 port 做出入境？咁咧因為椒媽咧一開始咧入錯咗我哋出入境個 port 啊，咁因為我哋 station 錯咗啦。咁到我想問咧入境處越南入境處咧，究竟咧我個 visa 咧仲work 唔 work 嘅時候咧，咁佢哋淨係話咧所有 information 一定要正確先得嘅。咁由於咧我怕咧到我即係入境當日嘅時候，佢話我個 visa 唔得咧，咁我到時又好麻煩㗎啦，咁所以咧，結果咧我又用多25蚊美金咧去申請一個新嘅簽證。記住 check 清楚咧，嗰啲 information 啦，你入嘅個人資料咧一定要啱，一定要係正確咧先至 OK 嘅。咁申請呢個越南 visa 咧就係每一個 visa 25蚊美金，咁即係大約200蚊港幣左右。咁咧到出發嗰日啦，咁入境嘅時候咧都有啲特別嘅奇遇嘅喎，我哋出發嗰日係年初1啦，咁嗰個關員咧見到我哋係中國人咧，咁就去 check 完我哋4本嘅passport 之後咧，就突然間 hold 起我哋其中一本 passport， 然之後咧就同我哋講新年快樂咁樣喎。咁然之後咧，我哋又唔知佢想做乜嘢啦，咁估佢咧就可能想我哋俾封利是佢，但係咧我哋當其時咧就冇準備到越南盾嘅利是啊，咁又唔知道應該俾幾多錢佢，咁咧最後搞咗一輪咧，阿 M 巴咧就攝咗張錢落去個 passport 度，交翻俾個關員。咁點不知咧個關員咧望完一輪之後咧，又將成沓 passport 連埋張錢咧又俾翻我哋喎。咁所以咧，我哋都覺得好搞笑啊！呢個情況，咁不過唔理啦。咁結果我哋就攞翻晒我哋啲 passport 咧，就可以入咗越南境啦。跟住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關於住宿嘅嘢啦。因為係一家人去啦，咁有4個人咁多。咁今次咧就揀咗住 service apartment 嘅。咁我哋嘅個經驗好唔好啊？你覺得？好好。啲小朋友就好中意 service， 有2間房啦。咁分主人房啦，有個客房啦，2個小朋友咧都可以自己有自己嗰張床。咁另外咧喺 service apartment 咧入邊，我哋其中嘅2間咧都有洗衣機，亦都有焗爐啊。有微波爐啊，亦都有所有嘅煮食用具嘅。雖然我哋冇用到咧，咁但係咧我哋就用咗個洗衣機去洗衫，因為咧我中間都要洗下衫同埋晾衫，咁有嗰個洗衣機咧就非常之方便啦。而佢哋 service apartment 咧亦都提供埋洗衣粉。咁咧遲啲喺我哋嘅影片咧，大家就會睇到咧我哋住咗啲乜嘢嘅 service apartment 啦。咁今次我哋咧就換咗3間 service apartment 嘅，咁有2間咧就喺胡志明市啦，有1間咧就喺頭頓嘅。咁咧我依家咧又講下關於交通嘅事宜啦，咧就建議大家用 Grab 啦，同去菲律賓一樣。咁Grab 喺越南啊、菲律賓啊呢啲東南亞地方咧都係非常之流行嘅。咁我哋今次主要都係用 Grab 啦，咁中間都有坐過 taxi 嘅，因為喺頭頓嘅時候咧。就用 Grab 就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冇車去 pick up 佢張錶，咁所以咧我哋就要靠酒店咧幫我哋 call taxi 啦，即係叫個的士入嚟。咁但係去到頭頓嘅時候，去到一啲景點咧，要揾翻個的士坐咧都唔係咁容易嘅。
咁最後咧都要坐一啲泥鯭的咧，先至可以去到我哋嘅目的地啦。咁但係喺胡志明市咧，如果大家用 Grab 咧，一般咧都可以叫到架車，亦都係OK 嘅。咁我哋遇到嗰啲Grab 嘅司機咧，佢哋都係跟呢個 Grab 嘅 Apps 嘅價錢去收錢嘅。咁最多咧就係收埋嗰啲行李費啦，佢哋會加多少少。咁但係其實佢哋都唔會過分嘅，我哋覺得。咁但係搭的士嗰陣時候咧，就大家又要有心理準備啦，即係因為如果泥鯭的嘅話咧，咁佢哋可能會同你開價嘅。咁電話卡方面咧，咁其實我哋咧就因為係用漫遊服務啦，咁所以我哋就冇另外申請 WiFi 卡嘅。咁我哋咧就係 activate 咗我哋嘅漫遊咧，咁去到越南咧就可以用到電話啦。咁咧另外分享一下咧上網嘅服務啦。咁喺胡志明市有度好咧，就係好多時咧都有 free WiFi 嘅，即係無論係餐廳啦、喺機場啦、coffee shop 啦。另外一啲我哋搭 limo 先去頭頓嘅時候咧，都有一個 free WiFi 嘅服務。咁呢樣嘢咧，我就覺得幾好啊。咁喺行裝方面咧，都有少少嘢要注意嘅。咁我睇過一啲 YouTube 片啦，咁有啲 YouTuber 咧都建議大家咧唔好喺路邊講電話啦。因為咧可能大家知道越南有好多人揸電單車嘅，咁就最主要係驚咧啲電單車司機一經過嘅時候咧會搶咗你部手機。咁呢樣嘢咧就冇發生喺我哋嘅身上啦。不過我哋都建議大家咧，如果啲手機咧大家行緊嘅時候咧，最好都係收埋佢啦。咁我咧自己咧就用一個心口型嘅腰包咧，將我自己嘅貴重物品咧就放晒喺心口嘅。咁所以咧就安全啲啦感覺。咁而我嗰個GoPro咧，我揸住嘅時候咧，亦都會扣緊住我自己隻手嘅嗰條繩。好啦，咁咧又講下關於玩水嘅嘢啦。咁我哋咧喺胡志明市啦，有去到Surfers Apartment 嘅泳池游水啦。喺頭頓嘅時候咧，亦都有去咗衝浪嘅。咁其實我哋都知道咧，頭頓嗰邊有個海灘啊，所以咧就準備晒咧玩水嘅嘢。咁喺頭頓嗰邊咧就唔會有好多嘢俾你租噶啦，咁都係自己帶過去嘅。咁包括有救生衣啦，小朋友嘅救生衣，咁都係我哋自己帶過去嘅。上次去宿務咧，我哋都係帶咗依2件救生衣過去嘅。咁另外咧，仲有一啲玩衝浪嘅呢啲叫做衝浪嘅水泡咁嘅嘢啦。咁都係我哋自己帶過去嘅。咁去到咧就吹翻脹佢咧就可以玩噶啦。咁亦都可以放氣啦，摺埋咧，咁收藏都係方便嘅。咁另外咧，其實我哋都帶咗一啲goggles 嘅鏡啦。咁因為我哋唔知道去到究竟可唔可以浮潛啦。咁當然去到咧就知道頭頓咧係唔可以浮潛嘅，唔適合浮潛嘅。咁純粹咧係衝浪咧就非常之好玩嘅。咁亦都有我哋有自備水鞋啦。我哋4個人嘅水鞋咧都係自己帶過去嘅。咁呢啲就係我哋玩水嘅嘢啦。咁當然要有泳衣啦，咁同埋微鏡嗰啲全部都係我哋自己帶過去嘅。咁今次我哋就用咗2個篋，一個即係然之後我哋自己亦都孭咗背囊過去啦。咁先至裝得晒我哋所有嘅嘢。就講一講咧參觀嘅時候需要注意嘅嘢啦。咁特別係咧參觀一啲寺廟啦、教堂嘅時候咧，如果咧大家要入去呢啲寺廟或者教堂嘅時候咧，最好都係着翻長褲或者長裙，最緊要咧就係遮到個膝頭哥。咁咧我哋去喺頭頓去耶穌山嘅時候咧，就係因為咧唔知道呢樣嘢咧，個個着晒短裙短褲，咁就結果咧就行唔到上去耶穌個膊頭嗰度啦，因為入去耶穌像入邊咧係需要咧着長褲嘅。咁呢一樣嘢咧就令到我哋有少失望啦，因為其實我哋咧都行咗一輪先至上到去耶穌山個像嗰度，咁但係結果咧就唔可以企到上去個膊頭度。咁咧阿小 M 話咧佢下次咧要再去多一次耶穌山咧，希望可以企到去耶穌個膊頭嗰度嘅。咁呢樣嘢就係大家如果去參觀教堂或者寺廟嘅時候咧要注意嘅地方啦。咁當然咧入去寺廟咧就要除低太陽眼鏡咧，同埋唔可以戴帽嘅。另外，我哋參觀咧呢個 War Museum 嘅時候咧，即係關於打仗戰爭嗰個博物館嘅時候咧，就見到好多戰機啊、坦克車啊咁樣啦。咁呢啲嘢小朋友睇到都 OK 嘅。咁但係咧入到博物館入邊咧，就會見到有好多相片啦。咁可能有啲係比較血腥啊、殘忍或者係
有啲慘嘅。咁呢啲小朋友可能就唔係咁想見到啦。咁喺呢個戰爭博物館入邊咧，佢都幾好嘅，有一個位置，有一間房咧，有一個館啦，係俾啲小朋友玩嘅 playroom 嚟嘅。咁如果即係大人參觀嘅時候咧，啲小朋友咧就可以入去呢個房入邊啦，自己玩啦，或者揾爹哋或者媽咪入去睇住佢哋啦。另外一個就可以行下參觀咁樣輪流咯。咁呢一樣嘢咧，大家都可以留意嘅。不過覺得個戰爭博物館都好值得去參觀嘅。就算小朋友咧，亦都可以即係大家可以同佢哋講下關於即係越戰啊嘅事情啊。咁等佢哋知道咧戰爭嘅禍害。又要講下咧關於廁所嘅問題啦。咁咧其實咧，我哋去胡志明市咧嘅經歷咧，就係個廁所其實都係算係幾乾淨嘅。以前返大陸咧嘅，有時去啲偏遠啲嘅景點咧，嗰啲廁所咧係會都幾得人驚嘅。咁但係咧，今次去越南咧，就覺得呢條廁所大部分咧都係好乾淨。咁我就會覺得咧，越南人其實都幾乾淨嘅喎，佢哋去幾注重整潔。咁揾食方面嘅事啦，咁啊揾食好緊要啊，即係揾餐廳揾嘢食啊。咁咧，我哋喺越南嘅時候咧，主要咧就係用 Google Map 去揾嘢食嘅。咁睇咗啲 Google Review 咧去揀餐廳嘅。咁我哋都覺得咧 Google Review 嗰啲 comments 咧都算係幾精準嘅。咁所以大家如果想去揾嘢食嘅時候咧，都可以用 Google Map 去揾啦。咁我哋咧亦都當然去咗好多唔同嘅餐廳啦。咁遲啲我哋都會有一條片去分享一下咧，我哋喺頭頓嘅時候咧食嗰啲咩餐廳，而喺胡志明市咧又去咗邊啲餐廳咧，覺得值得推介俾大家嘅，咁大家咧就可以參考一下。咁喺我哋揀嘅 service apartment 咧，附近咧都有啲超市啦，或者係有啲便利店嘅，係 GS25嘅便利店，咁咧就都好似香港嘅71或者係 Circle K 咁啦，咁喺越南咧就大部分時間都係見到 GS25嘅，我哋都見過有一間 Circle K 嘅喺胡志明市度。我都見過有71啊。嚇，71都有㗎，不過唔係成日見到咯。咁不過大家要買嘢嘅時候咧，依家用卡咧，用 credit card 都好方便㗎啦。即係喺胡志明市咧，用 credit card 咧都係好 common 嘅一件事。即係無論喺餐廳食嘢啦、酒店啦、去超市買嘢啦，或者去便利店買嘢都可以用信用卡㗎啦。最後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咧關於兌錢嘅兌換越南盾嘅問題啦。咁咧，因為我哋咧就係帶咗越南盾同埋美金咧過去胡志明市嘅。咁其實以前咧好多年前咧，我哋帶美金過去咧，啲餐廳啊、酒店都會收美金㗎。咁但係今次我哋就發現咧，佢哋基本上咧就唔再用美金㗎啦。咁就淨係收越南盾嘅啫，主要。咁所以咧到差唔多行程嘅尾段啦，我哋用啲越南盾用到咁上下嘅時候咧，就想咧用啲美金咧兌翻啲越南盾嚟用。咁但係咧要揾一個 currency exchange 嘅找換店咧，都唔係咁容易嘅，因為咧佢哋唔係間銀行咧都肯兌換錢，特別喺新年嘅時間啦，咁好多人咧就放咗假，咁佢可能就係因為咁咧就話咧唔提供呢方面嘅兌錢嘅 service 嘅服務，咁所以咧我哋到最後咧係去到胡志明市一間日本大商場下面，有一個底層嘅超市隔離咧揾到一個找換店，咁不過咧當其時我哋攞住張100蚊美金咧，佢都唔肯收啊。咁佢就話咧，我哋嗰張100蚊美金啦，太耐年前啦，太舊啦，佢哋唔收啦，驚係假錢。咁所以咧，好彩我哋都仲有啲10蚊美金咧，咁佢就OK，咁就換咗幾十蚊、10蚊嘅美金啦，去做越南盾嘅。咁呢一樣嘢咧，大家要注意啦，即係去越南旅行之前咧，最好咧就兌換定足夠嘅越南盾。咁喺香港兌換啦，或者喺機場都會有找換店嘅。咁我哋都會分享翻我哋去越南嘅時候啦，去咗啲咩地方啦，食咗啲咩嘢啦。咁有啲 vlog 咧可以 travel vlog 咧同大家分享嘅。咁到時咧，大家亦都可以多多支持啦，欣賞下我哋嘅短片。今次嘅分享咧就嚟到尾聲啦，最後咧就希望大家咧讚好呢條短片啦，留言俾我哋啦，睇下大家有冇去過越南啦，你哋嘅經驗係點樣啦，都歡迎分享俾我哋嘅。咁亦都好希望大家可以
將呢條短片咧分享俾你嘅朋友啦。如果覺得啱用嘅話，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見唔到你個頭喎。拜。